嗱，機率嚟講點解今日咧，你咁先加嘅？到職咧嘅機率最大嘅。點解你今日咁先加？但係咧，你信邪嘅話咧，仲有條傾同埋呢件事喎。你究竟係財神爺上身咧，定係先加上身？咁你信唔信邪啊？大聲啲 Show 大聲啲。上雙佢係出咩？聲啊！雙喎，係啊你自己嚟啊喂，聲啊！你自己嚟啊！有陣時要信下啲機率㗎。我最後係選擇信機率。你成日都係咁啊！你都係喎。先係害喎！你幾十蚊？我正我都知道㗎啦，咁多女出嚟冇女㗎啦。 3條煙絲你諗過冇？2條煙1條煙你諗過冇？入邊有8條煙啊！稍安無躁，企出嚟啊！係啊！煙，哇，好等你咩？冇成日都話好牌喎，唔好啊！你想點啊？你想攞中東啊？唔係中幾多錢？100。好啦，收啦。老子有錢嘛？